大家可以想像一下我身後嗰片荒蕪同埋枯枝，喺一個禮拜、兩個禮拜之前係一片紅色。早晨，今日我哋去東福寺。我尋晚同前晚上網睇呢，就幾日之前都仲有啲紅楓葉嘅，咁我哋去睇下啦。最後一擊啊，最後一次機會，有冇啊冇啊？喂，有枯葉睇啊！哇！大佬揾到1001棵紅葉，搏命影。啲樹係多到啦，我諗2個禮拜之前真係被紅葉包圍，可惜。好，我哋而家宣布追風失敗，走啦！唉，其實呢個紅葉之旅我真係期待咗好多個月啦，不過冇辦法啦，天氣預報都係佢預計唔到一個寒流過嚟，跟住啲葉就枯萎晒，就甩晒。下次啊，下次。哇！好變態！我哋 lunch 打邊爐食 sukiyaki。呢一間咧係另外一間京都好出名嘅壽喜燒店啦。咁但係因為佢嗰個本店咧其實係好難 book 嘅，我去過，但係同佢哋完全溝通唔到。係㗎，正㗎。咁所以咧，今日就嚟到高洞嗰間分店咧，佢就可以 walk in。咁其實我諗我坐咗5至10分鐘，佢已經安排到我入去坐嘅。上次去東京食咗金冠啦，咁嗰次喺金冠咧，佢就有一隻special made 嘅梅酒啦。咁我試過之後咧，我就發覺梅酒嘅味道咧，同 sukiyaki 其實真係好夾啦，都係甜甜嘅咁樣。所以咧，呢2次咧，我食 sukiyaki 咧都係嗌咗梅酒啊。
開始。呢單嘢真係好奢侈嘅，因為咧其實成間餐廳好似得我同埋另外一台客中午係喺度開鍋打邊爐咯，同埋我今晚會食 Kasaki 嘅，不過我就話咗我唔食牛肉嘅，所以呢餐真係好味啊！我都好食過我之前食嗰間啊，因為佢冇咁鹹啊，同埋嗰個鹹甜嘅包容性比較好啲，好正。粉絲超好味，爽嘅，同埋幼嘅，唔係嗰啲腍突突滑雪雪嗰啲，好好味。佢有一個自家製嘅牛肉鬆啦，哇，好好味啊！撈住啲飯食。I got the first one. Not the first one. Yeah. Okay. 最尾一晚喺京都，咁我又翻嚟南山啦。今晚咧，我係住溫泉旅館嘅。咁呢間旅館咧，其實佢就喺 Arabica 行多2步啦。咁一行出嚟咧，就係渡月橋啦。咁我而家咧就諗住喺渡月橋度散個步先啦。咁跟住翻到嚟6點半食飯，跟住今晚咧就浸溫泉啦。南山就係一個咁正嘅地方啦。
我尋日搭人力車嘅時候咧，嗰、個哥哥就同我講話，呢度嘅建築咧，其實政府有規定，譬如嗰個高度啦、嗰、個瓦頂啦，所有建築物牆身嘅嗰啲顏色啦，都係啲 earth tone 咁樣。咁所以咧，大家係會見到南山呢個地方，佢係保持得比較古色古香。咁而因為所有建築物都好矮好細，咁所以咧係周圍都可以見到好大嘅一片藍天，真係好舒服啊！而家個天真係好靚啊！你睇下，我今次係第一次嚟南山啦，已經好中意呢度，好唔捨得啊！聽日就要返香港啦！呢兩日呢，喺京都市區同埋喺南山啦，我就喺度諗如果香港或者我住嘅地方呢，會有一個好似寶春村或者係鴨村咁嘅地方，等我每一日返工放工都可以行過條橋，跟住經過河邊，其實我已經好心滿意足咯。其實今日旅程真係好開心啊，因為我本身自己好中意去日本啦。咁雖然1月份去咗東京，咁跟住過咗唔夠1年又翻返嚟日本，但係今次係特別舒適嘅。雖然京都同埋南山都係好多遊客啦，尤其是喺京都市區2年版、3年版紫園，大家都知道係超多遊客，水泄不通啊，行都行唔到。咁南山呢，我諗去到紅葉季櫻花季啦，應該都係超多人係行唔到，但係成個城市係可以好寧靜啦，好安逸嘅感覺啦，同埋大家係可以慢㗎，人同人之間係可以好友善，係可以禮讓啦，係唔需要 rush 嘅。咁呢度呢，好多時候我搭地鐵啦地鐵雖然佢哋可能10分鐘先有一班車，或者8分鐘先有一班車，同埋你知道其實好 confusing 咧，佢有啲車又會飛站係快啲嘅，咁有啲車係站停係慢啲，但係唔緊要啦，係可以等嘅，miss 咗就 miss 咗。咁我覺得係令到個人嘅心靈同埋個頭腦都可以放鬆，所以今次係好開心。我已經坐低咗食飯啦。咁雖然我今次係自己一個人嚟住溫泉酒店啦，但係食飯嘅時候咧，佢哋都係會安排一間 private room 俾我嘅，自己一個包間。呢間房咧，一個好正嘅地方就係我隔離有個窗啦。咁其實窗邊咧就係佢哋後面嘅一個庭院嘅景色，所以成餐飯咧你都係可以食到好 enjoy、好賞心悅目嘅。Menu。Lights are dim, the wine is red. 哇！雖然我淨係食第一道菜啦，但係佢呢個蟹嘅 appetizer 咧真係好好食。講真，我住過幾次呢啲溫泉旅館啦，嗰啲一撲而食啦，我一般都覺得夜晚嗰餐飯係麻麻地，但係呢一間嘅溫泉旅館嘅晚飯真係好食，雖然只係第一道菜。哇！呢個麵豉湯好好食，佢中間咧係一個芋頭啦，跟住裡面係有啲芥末咯，真係哇好好食啊！呢個冇食過啲咁樣嘅湯，超驚豔。哇！佢條京葱好味道，
大鑊而家係刺身最普通，真係大鑊。呢個係全世界最好食嘅薯片，一啖咬落去咧，全部都係熱量，同埋佢嗰個鹽咧係控制得啱啱好嘅。咩啊？ A melody that makes me sigh. The muted trumpet, it tells my tale of love lost and dreams set sail. The city hums, but I'm alone. In this corner I've made my throne. Paris night, take me away, where the shadows dance and the colors play. In this cafe, I find my peace. In the silence, my heart finds release. The hours pass, the night grows deep, the memories I can't keep. But in this moment I am free. In the jazz I find my glee.